嗱，呢場咧就係2026年度啊，東南海杯啊，65歲組啊，右攻咗嘅綠色衫就瑞陽啊，藍色衫就健達。好啦，而家啱開咗波。哦，左邊剛剛想搓喎，搓唔到嘅，就健達一個界外球啊！一開俾中場啊，光頭叔叔交翻後啦。哎呀，睇下有冇人識嘅先。咦，阿迪同阿沙田仔好似夾一夾對手啊，搶翻個波。中場邊個踢啊？沙田仔啊，右閘啊，依然係交翻後啊，唔係交後。哦，交直線落又唔係好夠力。中場啊，甩唔甩到啊？沙田繼續攞翻啊！好啦，萬有 hold 住個波啊！好啦，一比落去啊！右邊啊，小堅嚟嘅，小堅想戳出嚟，但係咧個波好似唔係好夠力，發唔到力啊！佢應該就係好啦，健達，咦，阿榮喎，麥史榮啊，右閘啊，健達麥史榮，中間嗰個中堅我應該記得佢叫咩名，不過暫時唔記得咗。好啦，交個波出去啊，就出咗界啊！剛哥執翻個界外球，開翻入嚟。好啦，沙田仔打中場喎，今日27號啊！好啦，睇下會唔會有？哎呀，靚波啊！萬有走入去噶啦，已經過咗，但係俾人食住，一樣食住冇用啊！好啦，萬有啊，打呢個中前啦，係啦，好啦，35號啊，健達啦，肥叔叔啊，哎呀，爭啲遠波啊，好22號又甩咗，俾阿萬有一偷咗個波啊，跟住又交翻俾阿萬有俾沙田仔啊，哎呀，定係俾阿迪，我係俾沙田仔啊，中間啦。哎呀，哇！你爭啲都俾人偷埋啊！好啦，剛剛攞到個波啦，好發翻俾沙田做，好中間喺左邊嘛，傻佬！唉，你係咪喺度交翻左邊？你係咪兜個圈都係交俾左邊？好啦，剛剛攞翻個波，後邊啦，阿迪啊唔敢怠慢啊，大腳想放落去啊，翻尾咗少少條線。好啦，健達右後防啦，一個界外球開入嚟嘅。好啦，麥史啊，一個大腳啊。好啦，剛剛攞定㗎啦，望中間啊，唉，冇事啊，球證嗌繼續，好清晰啊指令。好啦，中間。哎呦，又俾萬有偷到啦！而家瑞陽啊撳住啊，剛哥就翻個，因為阿迪移咗去嗰邊啊，剛哥就翻喺中間多少少啊，會唔會有人走位啊？哎呀，好啦，交俾啲萬有攞唔攞到？攞唔到，勾咗個波上去啊！好啦，跟住交翻俾龍門阿成啊！好，阿成啊交翻出嚟啊，俾呢個阿迪啊！阿迪啊同隊友做啊，跟住，哎呀慢咗啲啊，個波好似力水唔係好夠啊，26號啊，肥叔叔啊，交俾中間麥小榮 hold 到個波啦，派去左邊邊個上？有人喺入邊㗎咯喎，漏咗嗱落晒個地㗎啦，哎呀好在個波就散翻。阿萬又包得切啊，散翻個波出去啊！咁而家一個角球，界外球，都差唔多，相差無幾嘅啦。哇！你咁樣漏啊？一漏咗啊！俾人中間就起板啦！呢球波相當危險啊！
好在佢又俾前面有一樣嘢個波抽高咗啊！好啦，萬有會唔會啊？哎呀，做唔到喺中間困一困，好在都俾咗阿耀祖啊！耀祖攞住個波望下有邊個，又交唔到，交翻後阿啲。阿江哥應該要走位啦嘛，江哥唔去啊，啲同江哥一揾人幫佢好喎。哇！小堅啲球靚啊，不過咧抽嗰下亦係力水啊，猛得滯啊，要收翻啲力喎，向上抽啊，因為佢嗰個身形咁樣抽法，佢出咗界嘅。好啦，中間而家前場逼搶喎，攞唔攞到啊？攞到啊，好波啊，好靚啊，又俾翻阿肥叔叔。好啦，麥士攞到波推啦，推上前啦個波，好交翻俾中間啊，派俾左邊得嘅喎，冇錯啦，陰陰地唔望啊，直接派俾左邊，一路食住啊，俾萬友係咪？哦，阿江哥嚟啊，江哥好嘢啊，江哥身形夠，經驗好啊，好。哇！沙田啊，攞翻波。唔好咁急啊！唔好咁急啊！得佢一個又係啊，得小堅一個唔夠做。拉啲攞咗個波喺後邊踩兩板先，好啦，剛剛攞到個波啦，唔好咁後喎，推翻前少少喎，你哋條線好似，不過都唔係嘅，引佢上嚟都啱嘅，都可以嘅，去唔去得咁遠啊？唉，我話你眼高手低啦，呢啲距離太遠啦條線。以65歲個腳力啊，除非你真係即係硬到應嘅啫，如果唔係咧，隨時都係唔夠力。哎呀，唔到喎，甩咗喎，哎呀，拉人喎，拉人喎，黃牌㗎啦呢球。麥士啊自己論盡，咁啊俾萬友偷咗個波啊！佢唔拉都唔得啊！佢唔拉就推入去禁區，又2打1㗎啦。話邊個可以射啊？呢度萬有射啊，夠腳力。佢腳頭都幾重下嘅禁區邊。咁得意啊！哦，原來佢係放落去，想俾遠處阿耀祖，但係咧個波又稍嫌條線又唔係好啱，個力水又大咗，但係都冇用啦。就算你入咗冇用嘅嘢，球證話都未排好人牆，啊再排過，不如直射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啊！有2個人喺門前遮咗佢㗎啦，嗱跟住佢唔受你呢套啦，係咪？未出雞聲，哦，未吹雞啊！咁啊啲啊吹完雞射啦，咁啊球波稍微高咗少少。哦，麥士攞到波趟翻出嚟咧，俾22號仔嘅，甩咗啦又，健達甩咗啦，可唔可以有個直線啊？小堅，哎呀，小堅唔用佢嘅天下第一篤啊！咁就有少少咩啦，咁啊冇計啦，俾後啦，再做過啦。俾後再做過，剛哥喺後面接緊㗎啦嘛。好啦，2個撲前喎，哎呀，戳高，阿耀祖戳高想俾萬有嘅，但係過唔到個後防啊。高咧一落俾小堅啊，小堅出啦咪，出咗之後，哎呀2打3啊，2個打3個。基本上，甩咗，哎呀，再甩咗點追唔到啦！哎呀，小堅俾人崩咗嘢啊！小堅，
好啦，26號肥叔叔想 hold 住個波啊，但係萬有死都唔俾你走噶啦。睇得出去有健達有一個加油球嘅喺右手邊啊，自己後場開入嚟嘅。哦，我記得呢個應該佢哋健達中堅應該阿元啊，好似都係叫阿元。哎呀，呢個波交翻俾人喎。哎呀，出腳又兜唔到。哎呀，慘啊，有個漏咗出去啊。哎呀，好在又唔入。有少少危啊！呢球波啊，因為對手都唔係唔識踢㗎，佢哋打突擊嘅咋。雖然你好似控球錯腳，但係你又冇乜射門威脅，反而人哋有個威脅嘅射門。唉，做乜嘢要做？唉。26個肥叔叔交去中間中場位置啊，俾阿沙田仔偷咗個波啦，慢啲啦，江哥有鬼啊，江哥！中間好啦，萬有又有啦，右邊着數喂！佢又放落去中間，但係阿堅呢度俾2個人夾住喎，你都要放嗰個位，右手邊有個人幫你啊嘛！哎呀，唔好理啦，角球啊，搏到個。好啦，搏球邊個開？阿迪就去開啊！阿江哥包尾，阿迪開啊！阿迪夠力喎，冇人啊，不過。右邊健達啦，有個交球又係右後場啦，個時間去咗12分鐘㗎啦，一半以上啊！好啦，健達，哎呀，4個喺呢個打下4角啊，打下4角喺度猜波。好啦，肥叔叔會唔會推上啲啊？但係佢好快就俾人啄咗㗎啦。哦，又甩，唉，咁易甩嘅。好啦，萬有攞波啦，希望佢睇闊啲啦啲嘢。哦，死位你就走去推喎，唉，你真係嗰邊自己有，唔攞都得噶嘛，傻！唉，真係傻佬嚟啊！哦，過晒頭頂翻轉頭，哎呀，有冇人腳趾攬到嘅，減慢咗球速啊！啲好追啲，好啦，啲加翻中間俾萬有推前啦，俾咗啦，唉，江哥射得噶啦呢啲，唉，江哥射真係篤啊，起唔到板嘅佢其實，咁啊照篤埋佢啦，搏一搏。單車變摩托係嘛？但係龍門前面有幾個守衞喺度嘅，都好難咩嘅，都好難過到。Corner 交球，哇！邊個開得咁衰？哇！呢球波你同交俾龍門有咩分別啊？唉，真係〜好曳啊！沙田呢下嘢，喂，冇人追到佢喎，自己一個喎，去到底啊，冇人一個健達嘅都冇，所以瑞陽都唔怕你，由你過。好啦，瑞陽攞翻個波啊，換快少少啊，加翻中間啦，係啦，萬有攞住啊，冇人波佬喎，冇人波佬，冇人，哎呀，你射下我都試下先，中啊中籠啦，不過咧，哇，喺9樓咁高啊波，哇，一黏落嚟咯。好啦，沙田又俾翻萬有啦，最有活力嗰個啦，萬有俾阿江哥嚟喎呢個。小堅轉身，好啦，萬有攞翻個波啦，
喂，靚波走翻中間。好啦，小娟俾人踢低咗嘅。中間係啦，唔使怕嘅。阿迪喺嗰個位啊，阿迪收唔收正？唔收正。喂，點解避咧？反而呢個反而避喎，唔搶波喎，奇怪喎。好啦，又想送入去咧個波，但係半甩咳咁樣。咁啊，守衞啊不敢托大啦，踢咗出去龍門後邊啊角球嘅。好啊，換下江哥就去開啊，江哥開都幾靚。阿迪啊翻去後邊唞下氣先，輪流啊兩個。好啦，江哥戳到中，中唔中？唔中。咁啊，耀祖俾阿江。阿江俾阿耀祖都戳埋佢，哎呀，又好似困唔困到啊？唔知啊，睇唔到喎，好似都係角球喎，困咗出去啦，16分鐘啦嚇，仲有4分鐘上半場完。但係射門次數咧，大家都係1次啊。雖然撳住嚟攻啊，但係入唔到波喎。哇！個波平飛喎，好鬼陰濕喎，平飛喎。好啦，再殺落去啊！肥叔叔啊，殺咗落底線。阿江哥跌咗喺度啊，再開個角球啊，可以。哎呀，正喎！左腳冇左腳啊，耀祖冇左腳啊。好啦，前鋒攞到，阿三連仔又唔俾佢去啊，嚼低咗啦，嚼低咗個。其實中場組織力係爭啲喎，真係。自從紅爺傷咗踢唔到之後咧，隊樣又好似仲未攞到。仲未揾到條波可以做好啲嘅中場啊！都係靠個人技術啊、死跑啊嗰啲咁嘅，真係仲未揾到一個好嘅替代方案啊！好啦，中間啊，俾咗耀祖啊，耀祖右邊啦，有人幫啦，照交啦，照交啦，佢跑得幾多啫？係咪先？跑下佢都唔想追。大佬65歲啊，你估40歲啊？好啦，整有角球啊！點解高嗰啲走去開啊？哎呀，人哋高啊！睇下氹俾人錫嘢先。唔好意思，阿叔，唔好意思，睇下氹俾人錫嘢先。好啦，阿迪又開界球啊！咦，江哥同阿迪做喎，邊個包尾啊？耀祖走去包尾啊！太邊啦喂！好啦，頂住咗啊，不過細力咗喎。喂，未出喎。其實啊，呢場啊，小堅堅都踢得幾辛苦啊，因為前面至少一個係掹死佢同孭住佢嘅。好啦，推上去喎，阿子繼續推喎，冇人咪推啦，俾翻後啦，快啊，有兩個選擇喎，點解一定要嗰個位去呢？兩個選擇一轉出嚟就可以入中間心臟喎。好難講啊！呢啲天氣，不過今日都幾涼啊，都可以啊，唔係太焗啊。好啦，出埋佢嘅刀，哎呀唔到，條線唔到啊，條線到頭啱啱好啊，沙田仔。好啦，上半場完啦。
兩無紀錄啊，0-0。